YouTube 今日條片咧，想同大家講下身上邊有幾多紋身啦，同埋佢嘅圖案係點樣。咁點解突然之間要講我紋身咧？就係因為早幾日我打機開 live 嘅時候咧，有觀眾喺聊天室度同我講啦，佢話想望一望啲紋身。咁啊，今日即刻出條片俾大家去睇一睇。咁第一個咧就係呢個啦，手背掂埋手指位啦。咁係一個骷髏骨頭嚟嘅。咁啊真係超痛啊！紋呢個嘅時候真係紋到我飆晒眼水啊！紋咗3000蚊，4-5個鐘頭，我以為好快喎，原來都要4-5個鐘頭。OK，咁第二樣嘢咧就係呢個啦。呢個係我喺17歲嘅時候紋嘅。咁啊啤牌啦、玫瑰啦、色仔啦，都係玫瑰啦。咁啊仲有呢個咧，獅子。同埋一隻眼，呢個同埋頭先嗰幅啤牌咧，都係我喺17歲嘅時候紋嘅。我17歲嘅時候咧已經炸有呢個前臂㗎啦。咁啊，最後一個紋身啦，就係呢個。呢個咧係我喺1-2個月前紋嘅。咁係一個女人攞住張美金啦，下邊係一個英文字嚟嘅 HOPE Hope。上邊咧，其實咧係一個唔知大家睇唔睇得到，其實 AMOR 啊，係一個西班牙文嚟嘅，咁佢代表係愛嘅意思，即係愛與希望咁嘅意思。OK，咁啊，我全部紋身加埋應該紋咗 around 25000左右啦。咁啊，基本上幅紋身咧都係紋10幾個鐘以上㗎啦，即係坐喺度咁樣伸隻手出嚟，俾人紋身師係咁吉吉吉㗎啦。咁啊，過程都幾痛苦嘅，但係我覺得紋出嚟幾靚啊！大家覺得點睇咧？